Today we are here to celebrate one of life's greatest moments, the joining of Rachel and Billy in marriage. It's a special day filled with love, laughter, and the joy of family and friends. BB 咁就一齊咗將近10年啦，自己都唔係好覺得原來咁耐，因為呢10年我哋經歷咗唔同嘅階段，由無憂無慮嘅學生，每日淨係諗去邊度玩，到初出茅廬，想喺事業上有一番作為，到每日社畜嘅生活，諗生活，諗將來。當一切進入軌道之後，我哋嚟個360度嘅大轉身，過咗嚟加拿大。但呢啲經歷令到我哋更加緊密，更加知道你有幾着緊我，有幾照顧我，同埋愛錫我。我哋一齊咗咁多年，我成日都覺得自己好好彩，好幸福。你嘅真誠、善良、細心，係我一生中最想守護嘅人。我哋由維也納到開始，到依家到香港，同埋搬到嚟依家 Calgary 生活，我哋一齊咗經歷唔同嘅事，有笑有淚有難關，但我哋從來都冇放低過大家。我哋或者唔知將來會發生咩事，但我知嘅係，只要你喺我身邊，就算係普通平淡嘅生活，我相信我哋都會覺得好幸福。我想同你過每一日，一齊經歷生活，分享我哋大家彼此嘅快樂，陪住大家慢慢變老。要恭喜我哋嘅兄姐同 Billy 今日新婚之喜，然後今日其實都係我嘅生日，所以會係一個十分之咁難忘嘅生日。多謝你喺呢一日揀咗去結婚，係我都知今日係好好日嘅。咁亦都多謝你俾咗呢個機會我喺生日嚟加拿大。我相信我呢一世應該都冇乜其他機會會嚟加拿大。原來我哋經歷咗好多嘢啦。嗰日咧 Dara 先話我哋原來已經識咗17年啦，就發覺哇，原來我人生差唔多2/3嘅時間都有你，所以見到你要結婚我都好感動。你跟住又笑我啦，唔可以講粗口噶。突然間覺得我哋都大個咗好多啦，咁然後見到你而家去到結婚咁同 Billy 好開心咁樣，咁都好感動嘅，即係望住你哋拍拖，跟住然後 exchange， 跟住然後一齊去玩去影相，然後有埋阿 Yusu， 咁成個旅程我都覺得你哋係好幸福好快樂嘅。咁我覺得 Billy 都非常之 gentleman， 成日都好遷就佢，同佢遊山玩水。咁我相信嚟緊你哋大家一齊踏進人生另外一個階段，一定會繼續甜甜蜜蜜、幸幸福福咁啊，同友子一齊咧喺家國展開新嘅一章啦！希望你哋幸福快樂啦！我要新嘅啫，1 gram 啫喎。快啲啦，加把勁喎，你老婆揀㗎。 4、2、3啊，記得啦，記得啦。有3。
哇！我嚟啊！喂，點解你可以勾到嘅？飲個乖女茶，一世有渣男。好嘢！我哋喺逆境之中咧，你哋要互相扶持、互相鼓勵，去達到你哋嘅目標。咁祝你哋咧生活美滿、幸福、快樂。你咧成日都講7年之癢，不過其實對於我哋嚟講咧，我哋一齊咗9年啦，差唔多10年，其實我哋都未癢嘅。今日結埋婚咧，以後就更加唔使癢啦。當我前年喺個城堡嗰度同你求婚嗰陣，當你應承咗之後，其實我就知道我喺呢個世界上好幸福嘅男人，因為我揾到一個一生一世嘅伴侶。可以同你一齊變老，可以相伴一世嘅人，我都好想講一句我等咗好耐好耐嘅情婦，你之前講極都唔會應嘅，老婆，我愛你。我哋既有夫妻之間嘅融洽，亦都有情侶之間嘅浪漫，更加有心家之間嘅了解。我人生最幸福就係有你呢個相知相伴嘅人。喺風雨來臨嘅時候，有個人會同我一齊擔遮；喺漫長黑夜，有個身影同我相擁而眠。往後嘅日子，多多指教。我最記得就係你為咗支持我，鼓起勇氣離開你熟悉嘅生活，離開你嘅舒適圈，嚟到呢度同我重新開始。你相信我，你信任我，我永遠永遠都會記住。所以今日我喺大家嘅見證之下 I call upon those persons present to witness that I, Yongxing Rachel Lee, I, Wei Con Chan, do take you, Yongxing Rachel Lee, to be my lawful wedded wife.